大家好啊，又係我呢個柒頭。近排拍片少咗，因為其實唔想講太多功夫路。我發覺我哋有牌，好似做賊咁，唔敢同人哋講話有牌。今次同大家開箱一個製面啦，施耐德嘅換相啊，咁就係一個都好經典啦其實都好耐㗎啦呢個。咁呢個單位啦咁啊較早前我哋做完水電呢，其實我哋就有收錢，呢份就係收錢㗎啦，但係同製面個數量呢就唔同嘅唔同嘅。例如係譬如我哋冷氣機獨立供電呢，我哋做咗4個貴啲嘅獨立供電，實際上出到嚟呢，會變咗一個咁因為呢個就係製面唔同啦其實點解會咁樣呢？因為啲燈曲變咗係插蘇變咗係插蘇。咁而家就係呢一袋嘢啦，咁大袋呢，就係根據翻呢一張表去做安裝啦。今次客人選用咗呢一隻呢，就係黑色叫做太空灰。呢個製面呢，大家可以上網睇翻呢，就係佢係 for DIY 黐貼紙嗰啲詳細可以睇翻個網址介紹咁亦都係啦，佢為咗方便裝拆呢，佢某啲型號呢會做咗個快拆就唔使攞支螺絲批一挑咁會有人知飛咗去邊度又花又爛咁樣。咁呢啲顏色嗰啲呢，其實佢有另外一個版本呢係白色嘅，但係其實我唔建議你揀白色，因為其實白色就係冇色白色係平好多嘅，但係冇色因為好多時呢，譬如插蘇或者就算燈掣都好啦，唔知點解呢，我成日懷疑呢嗰啲花痕呢係會自己生出嚟嘅。好多時我哋未交貨呢，就已經係花晒因為佢係原料嚟嘅，佢冇顏色，所以先至係白色。可以揀就揀翻其他啲顏色咧，因為其他啲顏色呢，佢有陣油喺度嘅，咁個防花能力係爭好遠嘅。咁第一時間就梗係爭部冷氣機涼下先啦，咩天氣啊大佬！咁呢個系列呢，佢幾有心嘅就係佢俾埋一個咁嘅透明膠蓋你嘅，係啦。咁就有陣時個場嗰啲功夫未做完呢，驚其他啲兄弟整污糟整花咁樣呢，都幾好嘅咁呢啲製面呢，有開關同冇開關呢，就根據個人喜好啦。冇開關就試正啲咯，整體嘅觀感都靚嘅。有開關，咁佢呢個原裝開關呢都清脆嘅大面啦，個手感唔會話太輕，亦都唔會話太重幾好嘅。買呢啲製面呢，一律建議係香港行貨。咁其實大陸有冇呢個牌子呢？有嘅，但係我可以好確實咁同大家講呢，個餡同埋用料係唔同。講緊咩用料呢？就係個插蘇入邊，佢一定係有銅片㗎嘛。有銅片螺絲嗰啲嘛。用料唔同啦。另外呢，就係值得吐槽下嘅呢，就係有某一啲牌子呢，呢啲螺絲呢都係唔靚同埋係好撚戇鳩。特別係嗰隻勒關羅格羅嗰個設計師呢，就真係唔撚識講。用嗰個批嘴呢，一時就十字批，一時就一字批啦仲要大大細細就連
就連呢口啊3.5螺絲啦，係嘛？fit 翻呢啲。啊！佢原裝可以係跟大陸規格過嚟嘅喎，但係香港行貨喎。喂，大佬，你做件你可唔可以？你可唔可以俾少少誠意啊？有陣時啲師傅咧發雞盲或者係冇太多經驗嘅話咧，拿起手就收落去咧。咁呢啲螺絲你知啦，箱底螺絲收皮咧係一件又唔係話難整嘅，但係好痛苦咯嗰件事。咁呢啲就唔會咯，就用翻一啲正常規格嘅剔除二批嘴就已經可以啦。咁箱底有位嘅，我哋盡量留長少少線啦。留翻個變數啦，唔好成日講話維修啦。留翻個變數俾日後啦。咁嚟到 2-way 燈掣咧，就唔識嘅話就去阿磁鐵強嗰度進修下啦。其實就好簡單嘅啫。至於燈掣咧，呢啲掣面有陣時佢有3格、4格都得嘅。一個底箱裏邊最多有4格。但係咧，因為我哋做裝修咧，為咗配合個觀感咧，好多時我哋去到2格就停㗎啦。即係一個底箱去2格就停㗎啦。咁如果有第3支燈或者係有4支燈嘅話咧，我哋寧願係做多一個底箱嚇。咁因為我自己覺得咧，就左右撳咧就可以 hit 埋隻眼都撳到嚇。但係如果你4格擺埋同一個面嗰度咧，就唔係咁好撳咯。鏡頭見到呢一條黑色線尾仔咧，就係個開關個粒燈仔。咁有陣時如果唔中意嘅話，可以剪咗佢唔爭。係啦，咁就會見到粒燈仔，收埋掣面。嗱，咁會見到咧有2點啊。咁夜晚摸黑嘅時候咧，就唔使話唔知個燈掣喺邊度啦嚇。咁佢啲咁多嘅嘢，就係咁。呢啲當眼位置嘅就盡量試正啲啦嚇，個客日日望啊嘛嚇。咁其實櫃底嗰啲我都係鳩嚟，我唔係你哋想象中咁姣婆咁處女座嘅啫。好，正如我上次影片所講啦。我哋落晒開關掣去試咁然後咧，我哋一早已經係將啲線咧就已經係分好晒㗎啦，落晒 mark 㗎啦係啦。咁所以我而家去爭掣面咧，基本上我係 hit 埋隻眼，對翻 mark 去做就已經 OK 㗎啦。咁照睇呢度咧，就應該係一位 2-way 係啦，兩位燈掣，一位 2-way。嗱，我唔係話我親手做，記得我係唔記嘢嘅人嚟嘅。好，咁話咁快就爭好啦。試完冇事就封棺啦。嗱，咁剛才都講啦，入邊嗰啲 marking 咧，就其實俾行家睇嘅，係啦。咁理論上一世都喺度。咁至於咧喺廚房浴室咧，因為呢啲瓷磚咧都係滑捋捋嘅嚇，呢啲插蘇用落咧都係會走位咧歪嚟歪斜嘅。咁可以喺呢啲窿罅度咧
阻鳩住，就打啲鳩咁多玻璃膠，就唔好多啊，唔好多啊，少少就得嘅。因為咧呢行玻璃膠就係管住佢唔好上下喐啊，佢嘅拉力依然係靠呢兩口螺絲，就係咁。嗱，呢啲師傅啊，真係鳩嚟啦！見唔見到條電線啊？嗰口螺絲啊，射咗落個膠皮度啊！呢啲就係我哋俗稱嘅針膠啊，粗心大意。咁其實製面咧好多款式嘅，仲有啲其他啲靚樣。咁啊，如果大家喜歡嘅，下次再介紹咯。例如我而家拍緊呢一個，都超薄嘅，係啦，佢冇邊添，仲要咁啊，夜晚摸黑鳩拍都得啊！但係呢啲個人喜好啦。講到呢度，下次再見，拜拜。